真係離晒大譜喎，睇到人把幾火啊！搞咩啊？咁猛整嘅？係新聞啫嘛，係新聞啫嘛。世界之大無奇不有，使咁勞氣。個新聞話個飯堂啊，話我哋廣東啲燒鵝咧，實質上就係燒鴨啊，攞啲鴨肉當鵝肉嚟賣啊！咁梗係唔得啦！咩燒鵝就燒鵝，燒鴨就燒鴨，邊有話燒鵝其實係燒鴨嘅啫？咁你唔同味噶嘛，都唔同價錢啦。最緊要話你咁樣發出嚟啊，啲人以為我哋廣東人做生意唔老實，攞啲鴨肉當鵝肉嚟賣啊！呢個真係 call 鬧嘅，唔得㗎！哇！呢個仲離譜。佢話有啲賣涼茶嘅商家咧，喺涼茶入邊咧加到落分啊！呢個仲加唔得啦！涼茶對我嚟講係好似初戀咁重要㗎，由我好憎佢到我接受佢，到我自己煲涼茶，到我而家有乜嘢我都飲翻兩杯涼茶，係神聖不可侵犯嘅。你而家同我講喺涼茶入邊加料，我第一個唔肯啊佢！我呢度仲有條新聞就好啲，都有啲地方開始賣腸粉啦，都用全自動嘅腸粉機，梗係唔得啦！你腸粉就係要手工整先有靈魂㗎嘛，咁有啲地方厚，有啲地方薄，你食到啲薄嘅，你鹹嗰啲你咪食啲厚嘅，中和翻嗰陣味㗎嘛。而且呢啲全自動嘅，點滿足我叉燒腸加豬潤加蛋再加油條咁嘅要求咧？唔係話唔得，冇靈魂㗎嘛！哇！呢個新聞，你做咩啊？睇新聞唔使得嘔咁滯喎！唔係啊，我賺到嗰條養曱甴啊！咁你又孤陋寡聞啦，好多嘢包括香水啊，原材料都係曱甴嚟㗎。唔係啊，要喺個鏡頭面前生食曱甴啊，仲好似核桃味。